哇！原來騙局嘅 app 咧，真係都喺 Apple Store 可以下載到喎。一個61歲嘅退休男人，係啦，就突然間啦，就撞啱一個群組。呢個 WhatsApp 嘅群組就係股票投資教學嘅群組，又打埋巴克萊嘅旗號。呢個何藝欣咧，亦都主動咧邀請有興趣賺外快嘅群組成員咧，就下載一個叫做 Nips 啊 NIPS 嘅投資 Apps。哇！原來騙局嘅 app 咧，真係都喺 Apple Store 可以下載到喎。事主又按照翻呢個 Nips 嘅 Apps 嘅客服嘅指示，咁啊轉帳咗5萬蚊去到呢個收款戶口喎。永遠都係個騙局，都係嘅。初初係一啲唔自在嘅人馬，咁佢會俾一個高回報你睇到，睇到之後你自然心裏邊就生一個貪念啦。一貪念咧，就自然大啲人馬咧就會抌落去啦。咁啊，由5萬跟住加到45萬。其實所有嘅轉帳咧，都曾經被銀行咧個系統咧就暫停㗎。但係咧可惜咧，就係如果你中毒太深，俾人洗腦太多，又覺得自己咧贏硬嘅話咧，深信不疑，縱然咧逆耳喺個時候，就突然間指事主就違規操作，教你嘅方法係再入錢咧。係啦，你再入錢你先攞翻呢本㗎。係佢開始醒覺，係啦，佢覺得有懷疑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要求嗰個 Apps 個客服啊，同佢我要退錢，慘啦，連個 Apps 都入唔到啊，佢報警咯。咁啊計落條數，話翻俾警察知道，我今次第一次入咗5萬，轉數快又再入多45萬，加埋今次我唔見咗50萬。